歡呼啊！搞到即係熄咗燈呢，有射燈射住中間，搞到我而家都好期待添。值得期待嘅就係我哋嚟緊4場嘅金牌戰啊！咁啊，首先呢，我哋就會係送上男子花劍嘅決賽，跟住呢就會去到女子佩劍啦，然後就輪到女子花劍，男配呢就會係壓軸上演嘅。運動員蔡俊彥 Ryan、Chan Thi Lam、裁判黃浩琪 Chinese Taipei、Shatasuvana Sinunta Thailand、Chow Hoi Yan Kasif Hong Kong and China、何平儀 Macau China。比賽開始 ，Referee please start the match。好啦，咁啊，亦都準備好我哋喺今屆2025挑戰杯劍擊錦標賽喺公開組嘅男子花劍金牌戰即將上演啊！又喺熒光幕右手邊世界排名第17嘅蔡俊彥，咁啊對住呢就係目前呢喺世界排名255，不過咧喺青年組方面呢，係世界排名第12嘅鄭鐵男啊，咁啊因為鐵男今年呢，都只係20歲嘅啫，咁啊對住呢就係蔡俊彥。雖然呢鐵男呢可能喺成人組個成績呢未必可以去到蔡俊彥咁快去到蔡俊彥嘅位置啊，但係其實佢青年組呢都已經係好多獎牌㗎啦，例如咧，佢2022年呢男花個人金牌啊，即係少年組金牌嚟嘅。咁啊，去到青年組啦，佢哋都喺科威特咧攞咗個25年嘅團體金牌啊。基本上青年組咧，阿鐵男就真係殺晒㗎啦，掃晒㗎啦。除咗話2022年喺男花咧攞過世青賽嘅金牌之外啦，其實亞青賽基本連續4屆都上過頒獎台。係啊，所以係好實力係不容置疑嘅。好，呢件防守還擊無效。咁啊，鐵男最出名咧就係佢嗰個防守還擊啊，係好實淨嘅，好你見到佢身形啊各樣嘅嘢。好，咁呢劍咧防守咧揾個角度想吉阿 Ryan 嘅時候咧，就俾 Ryan 咧落咗手啊。咁啊，蔡俊彥都係揾空位去打入去阿鐵男嗰度啦，咁啊俾佢揾到啦，都係刺中心口嘅位置。咪領先到2比1。咁但係呢劍其實阿鐵男防到佢㗎啦，咁但係出手就個距離唔係好夠啊，俾阿蔡俊彥又做一個連續得分。咁啊，啱啱開局冇幾耐，其實個節奏都係真係打得幾快下。鐵男都想做一個防守還擊啊，但係 Ryan 呢個距離實在太近啦，佢個劍尖落唔到佢個身體上邊啊，所以俾阿 Ryan 單燈連續單燈啊！而家好多劍都係咁噶啦。蔡俊彥嘗試做個轉移進攻啦，想刺翻腰嘅位置，刺低咗，刺到大髀啊，咁啊進攻白燈。咁啊，太近身呢啲劍呢，對於阿鐵男嚟講就冇乜優勢啊。但係如果講緊個移動嗰個能力嚟講呢 Ryan 個移動能力係好過鐵男好多，所以咧變咗好多時攝咗去近身呢，咁啊鐵男都走唔甩，所以呢個都要可能要處理一下。防守防到啦，但係還擊還唔到啊，太近啦，因為。好，咁啊，整理下個頭先啊。同埋鐵男都係即係喺個打法上邊都係中意打多啲交鋒為主嘅，可能就係咁就想同阿蔡俊彥去搏一搏啲交鋒，但係距離上邊呢都係要注意一下啊嘛。啱啱做一個好突然性嘅進攻，同埋追翻1分都係落後緊2比4啊！呢劍呢就要睇下裁判咧會覺得啊鐵男呢想揾劍啊，咁啊變咗呢 Ryan 係轉移入到去做進攻得分啊。咁但係咧，鐵男咧開頭以為判俾佢嘅，所以佢有啲同意嘅。咁但係咧原來咧唔係喎，咁所以咧佢都做一個錄像上訴。咁但係其實如果我哋嘅意見咧睇慢鏡咧，其實兩個咧都有少少猶豫嘅，都係想
揾大家把劍嘅，咁有機會咧係同時，不過咧都要睇翻裁判點樣判啲劍啦。睇得咁快，應該轉喎。係啦，佢覺得係反而係 Ryan 想揾劍啊，反判咗，咁啊個分啊去翻3-4啦。哇！呢劍哎 Ryan 呀，咧鐵男唔能夠釘喺呢一個距離去做防守環境，一定要拉一拉開先啦。OK 嘅防到，但係咧冇再上前去做一個還擊啊，又俾阿蔡俊賢打翻一個跟進。係啊，始終步伐密度上邊咧 Ryan 係佔優嘅。鐵男要諗一諗辦法啦，因為突然之間已經輸咗幾劍啦。嗰個移動性好強啊 Ryan。鐵男又好似一個坦克咁樣啊，擋係擋得實，但係咧上前後退嘅能力揾唔到上前啊，防咗上前俾阿蔡俊賢做一啲嘅動作嘅時候，又想再去防劍，咁啊已經蔡俊賢領先到8-3啊。真因為係好冇注意好啊。最麻煩就係當個勢頭一去到阿 Ryan 度咧，佢真係講風數落葉，一路就追你嘅。係啊，而家就可能要等佢玩嗰下。同埋蔡俊賢其實佢採取個策略都係等你鐵男未 ready， 佢就打入嚟；未 ready 佢就打入嚟啦。咁啊，呢件都係 Ryan 上前做一個主動進攻嘅。唔錯啊！即係可以唔好咁快就跳上去先啦，鐵男可以拉一拉個距離先，係啦，釘一釘，有時機先上去，係啦，慢慢上下先，揾得太多劍啦。11-4，蔡俊賢領先。係啦，褪下後先，唔好頂到咁死個距離，你防都拉一還到擊。拉先。但係你見阿鐵男都係唔係好想，唔係好想去用嗰個距離去做一啲嘅變化動作，都係隻腳係好似釘住咗喺度咁樣樣。係啦，防到，慢慢組織一下啦，你冇得快㗎。係啦，咁啊，蔡俊賢又做啲擊劍線啦，做啲干擾啦，哎呦！鐵男都好受制於 Ryan 嗰種控制啊，咁佢想上前進攻都唔可以直接打進攻啊，咁變咗佢要好穩角度嘅時候咧，就俾阿蔡俊賢咧攞到個時間差去落手。好，呢劍都係啦，咁啊蔡俊賢做一個唔啱時機，唔啱時機搶攻。係啦，咁都俾到阿蔡俊賢有個距離可以轉移到啊，入到去。咁啊，蔡俊賢做好多擊打啦，呢個入去其實係好好嘅一個時機，咁但係就爭少少似咗白燈。同埋蔡俊賢其實呢一場咧好控制得到啊，鐵男就係鐵男其實個講翻呢一劍先，係啦，咁啊阿鐵男嘗試去完全做唔到進攻，因為其實阿鄭鐵男個優勢咧係做一啲大深度嘅進攻。咁你見到佢上步嘅時候，阿蔡俊賢完全冇俾距離佢去開展個進攻，咁啊變到鐵男係冇乜方法啊。咁啊，然之後蔡俊賢又再入去個距離，係啦。咁我哋可以見到咧，真係成年組世界級嘅劍手同一個青年組嘅世界級劍手嘅分野喺邊度啦？都係一件好事嚟嘅。咁啊，俾大家觀眾睇到咧，其實個目標係點樣去啊？青年組嘅 top 佢要點樣去？世界級嘅選手又要點樣去進步啦？估唔到佢哋第一個3分鐘都打唔完，等我仲諗住想睇下何 Sir， 即係阿鐵男之前喺俱樂部嘅教練啦，何泰信教練，聽阿何 Sir 同阿鄭鐵男講啲咩都冇咁嘅機會添。最終就15-4啊！蔡俊賢就好似我哋宣傳片咁講啦，最開心就能夠喺自己喺主場自己嘅朋友啊，喺個 fans 前面呢，能夠俾大家見到佢嘅發光發亮啊！分半鐘多少少，咁啊完成比賽。其實如果要即係喺總結喺個打法上邊呢，其實鐵男真係可以再俾啲耐性啊！即係其實如果你話阿鐵男可能喺個能力上邊唔夠阿蔡俊賢打，係某程度上係一個事實。咁但係你唔夠打，你點樣去製造一個困難俾阿 Ryan？ 咁你要製造到一個困難俾你個對手，你先至有機會喺中間可能係有一啲所謂叫做翻盤啦，或者係啲攞分嘅機會會出嚟啊！
首先完成咗第一場嘅賽事，男子花劍公開組嘅決賽，佢最終成功獲得到金牌嘅呢，大意勝出啦。Ryan 蔡俊彥15-4擊敗咗鄭鐵男。跟住落嚟呢，我哋就會先睇咗喺女子佩劍嘅金牌賽嘅。不過亦都借機會呢，重溫翻蔡俊彥係點樣攞到呢一面嘅金牌啊！首先完成咗第一個項目呢，就係男子花劍嘅金牌賽。咁我哋亦都呢係等待緊現場嘅大會安排。就之後呢，我哋就接住就會由我哋嘅現場嘅主持人為我哋呢就係介紹嚟緊喺女子佩劍方面嘅金牌賽啊。兩位嘅劍手應該都喺旁邊準備緊㗎啦，將會呢就由阿菲薛亞齊對住呢就係曾月晴。趁佢出場之前呢，問一問阿朱 Sir 同埋翠兒啦，對於今次女子佩劍，我哋都話嚟緊其實幾場嘅對決嗰個嘅陣容出嚟呢，我都覺得幾亮眼嘅，幾新鮮感添。係啊，咁其實咧，呢兩位劍手呢，一個阿薛亞齊呢都係只係19歲，咁阿曾月晴都係16歲嘅啫。咁其實你話打呢啲成人公開賽呢，其實佢哋都係一啲比較新鮮嘅面孔啦。咁樣咁其實呢，去到呢度呢，咁其實都印證到我哋嘅總教練啊康教練呢講啊，我哋唔會俾佢青黃不接啊。咁所以見到呢，其實一路唔係青黃不接咁簡單，係衝上嚟嘅一班後浪。咁所以呢，我哋都好期待咧嚟緊呢一場決賽啊！咁啊，由薛亞齊對住曾月晴嘅，睇下邊個優勝啲啦。咁以我睇頭先睇佢哋兩個嚟講呢，我見到其實阿飛呢入局係比較慢嘅，但係呢之後佢嗰個處理係好成熟嘅，見到佢呢都攞翻好多優勢翻嚟。頭先打呢亦都係比較輕鬆去勝出啦。咁但係隔離呢，曾月晴佢呢反而呢嗰場呢係14-14追翻上嚟，咁樣跟住15-14贏呢係贏得比較辛苦少少。咁所以呢，我諗去到決賽呢，其實我就睇高阿飛高少少。係啦，不過可能喺一個運動員嘅心理嘅角度啦，可能因為阿曾月晴始終佢頭先嗰一場嘅半決賽啦，其實係由落後去到追翻去14-14，然之後再贏一劍啦。可能喺個氣勢上面呢，因為即係前面嗰一場比較辛苦啊嘛，咁所以其實可能喺個思想上面呢，已經有一個比較困難嘅思想準備呢，上到嚟決賽台可能又會打得好啲喎。係啊，呢個所以呢都好睇佢哋。啱啱呢一個雖然頭先係男花嘅決賽，咁但係中間佢哋女配呢，咁我哋睇下出場啦。同埋最緊要就係俾佢哋真係感受下、feel 下嗰種現場。我最中意翠兒尋日話嗰種心跳嘅感覺。全場熄晒燈嘅時候，有咁樣嘅舞台，我諗喺本地賽方面都比較少啊。即係對佢哋一個努力嘅肯定啦，有個舞台咁嘅劍道。因為坦白講，去到呢一個嘅高台劍道呢，個設計咁正呢，其實真係會令到嗰個腎上腺素會大大提升嘅。運動員薛心一飛，曾月晴，裁判 Barif Orteg from Uzbekistan， 邱明鳳 from Hong Kong, China。傅啟鵬 from Hong Kong, China. Eve Edward from Hong Kong, China. 比賽開始 ，Referee please start the match. 咁
咁啊，去到決賽咧，大家會見到咧，都多兩位裁判去安排落去嘅。咁啊，4位裁判有唔同嘅職責，一位咧就主裁判，另一位咧就係錄像裁判，再另外2位咧就係邊線嘅裁判，就會去邊線咧睇下究竟雙方有冇出界啊或者犯規嘅情況嘅。咁啊，2位上場之前都做下一啲即係少少嘅伸展嘅動作啦，因為其實講緊已經由今朝即係去到而家7點幾呢一個時段啦。咁當然啦，我哋成日都講啦，其實能夠留得咁夜打到咁夜呢，都係一種福氣嚟嘅。因為如果前面已經即係輸咗嘅時候呢，就已經可能即係返咗屋企去休息啦，或者係繼續留喺現場去支持即係唔同劍手嘅比賽啦。咁啊，尤其是配劍，即係好講求一個嘅速度啦，同埋爆發力啦。咁所以呢，即係要將嗰啲肌肉叫做係熱起身啊，係好重要啊。咁所以呢，好多時候都會見到有啲配劍嘅運動員啦，喺準備之前呢，都會做一啲嘅跳躍嘅動作啦，務求呢係希望令到自己呢喺嗰個肌肉啦，同埋喺嗰個心理上邊呢，盡快係集中好，咁啊投入去到跟住落嚟好激烈嘅比賽啊！好，咁啊，準備比賽啦！好，大家試劍，咁啊試下大家嘅器材咧係咪通電嘅？好，第一劍呢，大家都發動一個進攻啊！咁呢，最後呢，就係裁判呢俾咗阿飛呢發動進攻出手先，咁啊1比0。好，呢劍係曾宇成想做進攻，咁啊試下一齊做一個搶攻，卡住咗把劍啊！咁啊單登攞分。哦，見到阿飛呢，比之前嗰2場呢，今次係入局快好多啦，領先2比0嘅。好，做咗一個擊打進攻嘅，係啦。曾宇成想擺一個擊劍線啊，但係擺脱唔到阿薛亞齊嘅控制住佢把劍擊打咗一下，咁所以呢，最後呢，就係薛亞齊進攻。咁啊，領先到3比0啦。好，今次呢，薛亞齊發動先嘅，不過呢，進攻嘅時候呢，俾曾宇成防守還擊啊。繼續向前試下齊睇下呢劍係啦，咁啊做一個嘅我哋動作上面叫做一個撇嘅動作啦，咪打到曾月晴肚啊腹部嘅位置啊，咁4比1，咁啊繼續都係上前啦，第一劍劈空，咁啊曾月晴想做個擊打飛入去嘅進攻啦，咁啊俾試下齊睇到意圖啊，咁啊又做一個搶攻再卡埋個路線。咁啊，比分去到施亞齊領先5比1。施亞齊暫時都唔會俾到曾宇成進攻啊！佢因為咧，佢一上嚟咧，佢就即刻靠落去啦。嗱，呢一劍咧，裁判就判咗阿飛咧進攻 preparation， 咁啊判咗俾曾月晴嘅。咁阿飛有少少唔係好同意啦，咁就要求裁判咧去睇呢一個錄像回放啊。係啦，大家腳提一起動先嘅，但係到落手嘅時候咧，阿施亞齊又有少少提高把劍嘅動作咧，咁裁判就會覺得，你提高咗把劍，曾宇成把劍係向前嘅喎，咁所以咧就俾阿曾宇成出手。你都係啦，你見到佢研究緊。見到阿邱 Sir 就話：同個錄像裁判講我聽到佢呢個有少少提手啊、收手啊，呢個係一個 prep 嘅動作喎。同埋睇下主裁判會唔會聽取呢一個錄像裁判嘅意思啦。咁啊，但係錄像裁判都係維持翻原判啊，好似。好，呢劍呢，曾宇成應該進攻第一個完咗㗎啦，咁啊俾咗阿齊一個還擊。好，施亞齊進攻得分。好，呢劍呢有少少一齊嘅，咁啊睇裁判會唔會俾同時啦？係啦，都係俾同時嘅。好，呢劍呢，曾月晴其實攞到個先機嘅，不過冇出到手嘅時候呢，俾阿施亞齊呢搶完再
想卡嘅，不過今次佢轉移，但係咧，因為咧配劍咧其實都有個時間嘅。如果佢着咗燈咧，你遲咗少少咧，你就着唔到燈㗎。咁所以雖然擊中咧，但係着唔到燈嘅單燈。咁啊，進入去休息時間，咁啊睇下點樣調整下啦。係啦，咁啊而家熒光幕見到指揮緊啊曾月晴嘅就係佢教練啦。咁我哋平時圍內嗰啲人就嗌佢做細娘啦。咁啊原名就叫咁佢都係元祖級，元唔元祖呢？圓圓地啦嘅男子配劍嘅香港代表嚟嘅。佢嘅全名係叫漢良哥哥啊。咁啊，啱啱總結下第一局啦。咁其實咧好多時咧，阿飛咧都唔俾阿曾月晴咧做進攻啊。佢一上步咧，佢就已經向前搶佢啦。咁所以咧，曾月晴咧可能喺拉後，雖然俾得過阿飛嘅第一個進攻咧，但係都要組織自己進攻嘅時候咧，可能真係要落翻一下副攻先得啦。因為有3劍都俾阿飛搶翻出嚟。咁啊，第二節睇下兩位係點樣表現啦。咁啊，起動啦，試下齊啦，咁啊直接出劍。卡實咗啊！佢出咗手嘅時候咧，曾月晴想提劍再劈落去嘅時候咧，就已經揾個護手盤頂住咗啦。上前又搶一劍啦。係啊，好多劍都係咁嘅情況，就係曾月晴想做進攻，但係都攞唔到。又或者其實曾月晴可以嘗試下喺個落劍嗰個叫做位置上面，可能做少少變化，可能打翻啲外手嘅位置就有機會啦。咁啊呢劍呢，就係曾月晴應該係劈咗出去先嘅，咁但係就冇燈。咁啊，所以佢都覺得，咦唔係喎，明明劈到啊嘛，試一試劍。咁啊器材正常，所以呢一分呢都係會計俾阿薛亞齊嘅。咁啊話口未完，又薛亞齊又做一劍防守還擊啦。咁啊卡咗個2，咁啊做咗個防2還擊。呢劍曾月晴應該係一個進攻停咗再出手啊，咁所以裁判呢都應該會俾咗阿薛亞齊。咁呢曾月晴呢就唔同意，咁就叫睇錄像。咁每位劍手呢都有2次嘅上訴機會嘅。咁如果維持原判呢，咁個上訴機會呢就冇咗啦。咁如果佢可以反判嘅話呢，咁你就會保留2次嘅機會嘅。呢個情況咧，曾月晴呢要做多一啲步伐上邊拉翻後少少，先做咗呢個進攻會好啲。如果 keep 住上前呢，好容易就俾薛亞齊搶點成功。咁啊，裁判維持原判啦，都係判俾阿薛亞齊進攻嘅。咁啊，呢一劍薛亞齊想做防守還擊，咁但係就唔係好防到啊。曾月晴把劍啊，俾佢進攻得分啊，咪劈到手嘅位置啊！擊打進攻係啦，一入去一大弓步，完全走唔甩啦曾月晴。咁啊，領先去到14-3啦。好，都係有擊打進攻，咁啊恭喜飛薛亞齊喺挑戰杯度取得冠軍啊！最終嘅比分呢就係15-3啊，咁啊薛亞齊都可以話真係由我哋今日咧喺直播嘅第一場女配開始，一路咧都係可以話順風順水啊！咁啊最終呢，以一個都幾大比數15-3咧就係擊敗咗曾月晴，而取得咗今屆挑戰杯劍擊錦標賽喺公開組女子配劍方面嘅金牌。係啦，相對其實全日都比較輕鬆嘅，唯一係比較困難少少嗰一場呢，就真係打阿大師姐歐善瑩嗰一場啦。咁啊最終個比分係，如果冇記錯應該係15-5嘅。咁啊其實其他場次嗰個分數好似都係唔過10嘅。咁我哋都改善咗佢今日嘅弱點啊，就係一開場呢有少少慢熱，就係佢呢一場呢基本上一開始呢都帶到尾嘅，所以呢我都頭先一開始都話啦，睇高佢一線就係咁解啦。咁佢都做到佢要做嘅嘢啦，咁啊成功取得今次嘅冠軍。真係輕鬆嘅，咁啊由我哋今日直播呢第一場16強，咁啊擊敗咗陳欣婷啦，跟住再贏埋歐善瑩啦，咁啊睇上 round 擊敗完劉以晴，最後呢就係淘汰埋
曾雨晴成功咧就係取得咗今屆挑戰杯嘅女子佩劍嘅金牌。